係一定要揀 SUV， 我覺得唔好揀跑車，冇可能揸到。成條街都係喎。喂，你瞓喺馬路危險㗎喎，我行翻出去啊！好，就到啦。今次咧，我哋有1連3晚嘅特色屋㗎。呢一間就係第一間啦。歡迎嚟到我哋嘅木屋啊！哇，好凍啊！屋仔細細，乜都齊㗎喎。天氣好嘅時候咧，係望到個窗。哇，呢個 view 都正啊！喺首都攞咗車之後，第一站就係呢一座山啊！我哋嚟嘅目的係朝聖嘅。路線都未開始，行1分鐘啊！但已經斜斜地下嘅喂。我哋而家咧天氣不似預期得太緊要啦，睇下幾大雨。Thank you。 Thank you very much。村民見我哋摸門釘咁可憐，仲請我哋食煙同食糖啊！見我哋唔食煙，俾糖我哋。我哋改變行程去食嘢。我哋一係聽朝再行啦。休息係為咗行更遠嘅路，希望在明天啊嘛。嚟到第二朝呢，終於有太陽，咁我哋可以上去啦。而家啲霧散晒之後呢，呢一度呢個山脈真係好靚。我哋終於嚟到呢個行山小徑嘅起點，有個 cafe。呢一條簡直就係寶藏路線啊！容易行嘅同時，沿途亦都有壯麗嘅風景。係會暖嘅喎，蒸下塊面先。呢一段係有啲料到喎。我哋嚟到 Lonely Planet 嘅封面嘅呢條路啦，終於都上到頂啦喎你！格魯吉亞嘅教堂同修道院就係咁低調噶啦。呢一種與世無爭嘅感覺，令上到嚟嘅人都變得好平靜。亦都喺呢一個 moment，我諗起我哋已經行咗半日啦。呢間餐廳呢，就係聖三一教堂行到落嚟一定會必經嘅一間餐廳嚟。好好食，絕對推介。我哋寫一個好嘅 comment，個柱又靚添，用心5星推介。多過5星添。食完個飯，而家又變咗好似仙境咁啦。頭先除晒嘅所有褸，而家要着翻晒。而我哋亦都要出發去第二間特色酒店啦。喺格魯吉亞馬路上面咧，你會見到仲有好多蘇聯時期嘅汽車喺度，即係呢度一般嘅老百姓咧仲揸緊咁有歷史嘅汽車，好正我覺得。而家就嚟伸手不見五指啦。呢一個紀念碑咧，成嚿嘢喺懸崖上面。你幫我加翻啲音樂落去啊！好搞笑佢哋。有啲似食班納嗰啲 BB 樣喎。阿爸，我而家個阿班㗎，而家個阿班㗎，阿爸。正當我哋趕路嘅時間，而家俾一紮羊塞住條路。雖然係趕路，但係呢啲畫面對城市人嚟講係幾特別。今晚住嗰啲係一個個啱型嘅酒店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就係住喺個啱度咯。我哋住喺一個好大嘅缸入邊，我哋釀酒嗰啲缸。洗手間唔錯 ，OK， 冷靜呢邊先。我哋第二間呢嘅特色酒店呢，就係呢一間啦。我哋就住喺造酒嘅陶罐入邊。呢啲呢嘅陶罐呢，就係格魯吉亞傳統嘅釀酒器皿。 This is semi-sweet wine. Semi-sweet. Semi-sweet dry wine. It's a red wine. Red wine, yes. 佢啲紅酒、白酒係攞個膠樽裝。擁有8000年嘅釀酒歷史，當地人嘅釀酒技術就同我哋沖奶茶一樣咁拿手。要品嚐最真實嘅味道，咁就要去最地道嘅酒莊。 Georgia 一定要做嘅就係 wine tasting。呢度試酒好慷慨啊！睇下，哇！咁。
中環嗌都係用呢個份量。 There is also less amount of the percentage of the alcohol, like 11.5. 呢個 grill pork rib 好好食，肥叉嚟喎！你呢嚿係 sushi 喎。我哋幫呢度嘅美食沙漠平反一下。格魯吉亞除咗飲酒，我覺得豬肉都可以不妨試下。認住呢間酒莊啊，我強力推介。然後出發第3間特色酒店。Glamping， 我哋就住喺圓形帳幕呢一間酒店呢，係有 hot tub 㗎，夠熱啊夠熱啊，正！天寒地凍，0度嘅氣温，好似去咗日本浸温泉咁樣。格魯吉亞呢，除咗美食沙漠同靚酒之外，都係咁樣玩㗎。最後一集，我哋返去大城市，感受下佢繁華嘅一面。呢度都興女團嘅咩？